機獸 deck 啦，今次新增加嘅月光之神王，今次係幾出乎我自己意料啦，就係、竟然會出多張穿血嘅亞提機獸俾機獸 deck 用嘅。今次月光神王啦，佢就打擋嘅時候都識穿血嘅，咁所以就係、又係會發現到，又係可以造就到好離奇嘅、好神奇嘅情況，就係、人哋聽人哋打你，竟然俾你穿死咗啦，咁樣咁就呢個非常方便快捷。咁佢打嘅時候咧都可以封印啦，咁佢封印唔係召效或者顯現效嚟嘅，咁就可以放心，即係叫做話可能你食血，咁你開巨炮母艦，咁你即使係用巨炮母艦喺副 deck 度召佢出嚟咧，咁你下一下用佢打，或者你 cancel 咗成個，即係 cancel 咗下聽，跟住然之後即刻用佢打咧，都係可以封印，然之後再出人血，咁樣就唔使擔心話，我巨炮母艦召出嚟好似發唔到效咁樣，咁就冇呢個情況。大家都好清楚機獸嘅特色啦，一嚟就係回血啦，二嚟就係對手唔能夠防禦啦。咁而且呢一隻月光之神王咧，佢係啱好咧就係呢個 cost 6嘅。咁普通阿提密斯張創界地咧條二效咧就係咧呢個自己 attack step 開始嘅時候咧，可以無視 brave 嘅 cost 咧，就指自己一隻 cost 6或以上嘅機獸 spirit 咧，咁嗰一 turn 裏面咧嗰隻 spirit 就加1標同埋唔擋得咁樣，咁就呢個啱好月光神王咧就食正呢條效咧，咁所以理論上咧你係可以月光神王合月光魔神，然之後打用阿提指佢加多1標，即係你3標打埋佢唔擋得，再穿人哋一道血。花契呢個小正太話個小正太一嚟同我講係女人，我同你哋講啊，即係唔係女人嚟嘅咩？嗰個係女人嚟㗎嘛？嗰個係啊，花契嗰個女人嚟啊，但問題佢畫咗個男人出嚟啊嘛。我最憎 Battle Spirits， 最憎 Bandai 嘅一樣嘢係咩咧？唔係嗰啲卡開始有放飛自我，唔係好似嚟緊冰人血解嗰膠咁誇張，唔係任何嘅東西，唔係激化搞到有幾嘔心，成日喺個榜上見到佢，唔係佢 ban 咗海豚人，而係我最激氣嘅地方就係佢畫咗個花契小正太出嚟同我講係女人，你明唔明？我本身我個人係幾興奮啊，見到呢個小正太真係。咁新嘅魯迅咧就主打咧係合2支神話 Brave 落契嘅地度嘅。咁樣呢個玩法都係幾神奇嘅。咁我頭先咧同阿 Saki 咧去即係開直播之前有討論咧，就係感覺上有啲似紅色嘅造兵嘅。紅色造兵。咁咧佢都即係佢哋都係玩 Brave 啊嘛，今次。係啊，同埋佢好搞笑嘅咧，就係佢契約域咧，就係啲怪打嘅時候咧，可以抄埋咧 Brave 效嘅。咁大致嘅玩法係咁嘅。少少琴日諗到嘅嘢就係阿武藝契約神咧，佢嘅義技咧，佢契約域咧係可以令到所有武信嘅卡係可以當合咗 Brave 打啊嘛，我冇記錯。係啊。係啦，咁其實係配呢個Brave 嘅馬神彈張創界地咧係會有奇效嘅，我自己覺得。Brave 嗰隻馬神係啦 ，Brave 馬神彈佢條二效咧係合體 Spirit 打嘅時候可以扣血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咧武信咧配呢個創界地 Brave 嘅馬神彈咧係應該會有呢一個很好嘅化學效應。咁當然啦，實際用唔用到咧就係要落場去試啊。咁我相信啲日本仔應該試咗，大家不妨上 Twitter 去睇一睇。嗱，咁樣咧佢咧就係頭先我哋提到咧，就係佢同呢一個黃獸王 set 啊有異曲同工之妙啦，就係因為佢手牌嘅張卡咧就係attack step 開始嘅時候咧，如果 count 7以上嘅話咧就係顯現啦。咁因為咧之前咧你有玩過黃獸嘅觀眾，你會知道咧就係好多時候咧就係你開咗 extra turn， 哇好勁啊，開 extra turn 啊！但係咧你去開到 extra turn 嘅時候咧，發覺咧你個台已經俾人清晒啦啲嘢。嗰時黃獸就係咁樣俾人破嘅，所以咧點解咧嗰時點都要留到黃獸王 set 喺個台面咧，就係因為佢可以攻擊階段咧再召怪，咁佢再召怪咧又可以神托啦，跟住佢又可以多個打點啦，所以咧係你攻擊階段召到嘢咧對黃獸嚟講係好緊要嘅，因為咧如果唔係你開咗 extra turn 咧，你冇怪企場嘅話咧，就等於你冇開過咯，即係你淨係抽牌回珠跟住 end 咁樣，咁好多時候都試過嘅，所以咧佢可以攻擊階段做到顯現嘅話咧，係對黃獸係穩定好多嘅。好嘅，就到黃色卡啦。咁異宙之超天使呢條友咧即係咧講衰呢一句咧，佢個樣啊睇落好型仔啊，但係佢傻鳩女人嚟嘅呢個真係。咁佢睇落就可以合好多張 Brave 啦，但係就即係佢又唔多回復手段啊，佢自己隻嘢又冇乜礦性啊。當然啦，你會見到中間5蚊嗰隻異宙天使 Model， 你見到佢嘅心口應該會非常之興奮啦，各位。咁我係冇估過 BS 係會出現啲咁嘅額度嘅，係啊咁嘅可以嘅咩？係啦，即係你呢個係咪合法㗎呢個東西？咁佢就呢個係啦，自己契約神尼克斯嘅 core 咧增減的話咧，
自己 counter 加2，咁好似我頭先話齋 Snake Vision 甩佢一粒珠咧，佢就可以加2攤。咁同埋啦，佢呢個EM 契約神啦，佢招契約技4啦，甩4珠上空間嘅話咧，就可以將對手 Spirit Ultimate Nexus 一個咧將係甩剩一粒珠。咁配埋 Snake Vision 咧，甩多你一粒珠咧，咁就基本上可以一定搞死人哋一隻嘢。雖然 Snake Vision 自己本身都會甩到全部人得翻一粒珠啦嚇 ，anyway 啦嚇。咁就呢個今次呢張鬥爭女神啦，咁樣就呢個對手 Spirit 如果冇係嘛Kainaidoki 係啦，即係對手冇 Spirit 在場的話咧，咁呢隻 Spirit 咧每有一標咧，對手一粒血咧就落預備區啦，最大3個啦。咁我成日都話嘅BS 咧。最好嘅效果咧，一定係打時即穿血，即係好似頭先月兔即係月光神王咁樣打時即穿血，呢啲就係最好噶啦。嗰啲 battle 完了先穿血啊，嗰啲咧就好鬼死麻煩嘅，成日都呢個不出意外咧，意外出現了咁樣，咁你隻嘢俾人搞走咗咧，咁你就穿唔到血。咁所以呢啲全部都係好文明嚟嘅，一打就穿血咁樣嗱。咁佢唯一要考量到一樣嘢就係要對手場上冇嘢啦，即係你打嘅時候場上冇嘢你先穿到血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你幽默，即係你可能冥界用多啲 Snake Vision 啊，或者佢自己顯現嘅時候啊，都可以整死人哋啲嘢。咁我會覺得不是一個非常大嘅問題。